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今次再介紹多一間房間俾你，就係呢個珠海金灣區嘅德昌順公寓式酒店。咁就今次介紹呢個房呢係雙床房嚟嘅。咁一般我自己住呢都係大床房啦，所以都想俾雙床房大家睇下。好，呢個係8525號房，咁都係喺5樓嚟嘅，逢係8字頭嗰啲就唔計嘅。跟住個 number 就係你個層數啦。好，呢度兩樽蒸餾水啦，對唔住啊，講錯咗。跟住水煲啦、杯啦，呢度係有個衣櫃嘅。好，另外下邊係冇雪櫃嘅嚇，呢啲普通房。好，洗手盆啦、朗口鐘啦，應有嘅設備都有啦嚇。咁毛巾啊、拖力啊，好。咁呢啲普通房呢，就冇呢個浴缸噶啦，手揸花灑、頭灑，呢個洗髮護髮素、沖涼液，好啦。咁另外呢個位置就擺行李㗎啦，好多酒店已經冇咗呢個位置啊，所以呢間酒店最好就係呢樣啦。好啦，雙床房，好，咁每邊都有一個台仔啦，但係就得一邊可以插呢個插頭嘅啫，即係啲電話咧，你兩個朋友啊，或者兩公婆啊，都係喺呢個插頭度，呢張台度插電話噶啦，咁樣啦。好，一張書台，普通大嘅電視，有盞燈啦。咁呢個位置，因為佢冇張梳化啦，所以我諗你哋如果要坐喺度傾偈，都可以坐喺呢個雲石上邊，可以同你太太或者朋友傾偈。好，咁出邊嘅位置都係冇乜特別嘅，全部都係車路嚟嘅。因為呢度出邊咩都冇，連便利店都冇間。如果你要買汽水嘅，都可以喺樓下前台佢哋嘅 reception 嗰度有啲汽水啊、啤酒啊，買嚟自己飲嘅。好。咁呢間房呢，今日喺 Trip.com 度訂嘅價錢呢，就係195蚊。咁你知啦，啲酒店有升有跌，咁你睇下到時預訂早啲嘅就快啲，可以平啲嘅酒店。好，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。咁撳多啲 like 啦 ，share 多啲俾朋友啦，仲有係撳多啲鐘仔啦。咁希望會拍多啲片俾大家睇，希望你嘅喜歡我嘅頻道 Winnie 嘅頻道，多謝，拜拜。